嗱，又到咗久違嘅情報片啦。咁 Bandai 就喺一早咧公佈咗，就會喺26號咧就會有新嘢講啦。咁你而家見到啦，有呢個 MGX 啦，即係你老闆。咁咧喺星期二晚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有一條 YouTube 片擺咗出嚟㗎啦。咁 Bandai 嘅做法就係咧，硬係咧喺 website 公佈之前咧，前一晚就會有片嘅。咁嗰個唔係 live 嚟嘅，我已經睇咗啦。咁最初睇嘅時候發覺，唉，真係又整唔整情報片好咧，冇乜料到。咁但係咧，成晚公佈嘅新聞入邊咧，有一樣我覺得咧，應該都係年度大作嚟㗎啦。如果係咁咧，係咪都應該可以講一講咁咧？咁同一時間咧，喺今晚咧，星期三晚咧，咁我話撳呢個 X 睇下啦，Bandai。咁發覺咧，原來佢喺聽日星期四咧，即係我唔知你聽日睇唔睇到呢條片啦，就會公佈咧成品部啦，真係犀利啊！有呢個 Absolute Edward 有片，呢條片咧我已經睇咗噶啦，大家可以去睇下。咁睇完之後咧，我係拗晒頭嘅。咁另外仲有咧解體相機啦，我唔知會唔會係 Mark Two 咧，定係點咧？有啲期待啊！跟住仲有呢個咧，Gundam X 原來已經30週年啦。你有冇睇過條片啊？哇！揾翻個聲優出嚟咧，要扮翻個配音，但係已經老到嘢晒啦。仲有呢個 Metal Robot 嘅 Double X 咁呢啲咧就由於今日星期三咧，佢係未有嘢睇，咁我就唔講啦。咁今日咧盡量咧就會講下啲模型嘅情報先啦。咁如果我剪得切嘅話咧，你哋睇呢條片就會係星期四啦。咁後邊呢一啲咧成品部再後補啦。咁其實你哋聽日睇到條片或者後日睇到條片咧，就知道究竟我會係將兩條片擺埋一齊啊，定係咧分開一條片模型啊，一條片啊成品。嗱呢條片咧，呢一條玩具唔係呢條模型片啦。你想係長片都難啊！嗱咁 Bandai 咧分開三楷啊。Gunpla New Item、30 Minute New Item 同埋 Plastic Model New Item 嘅，咁我哋好快咁跳住嚟睇。咁呢個30 Minute 咧，基本上係唔會講噶啦。不過咧，基於道義上啊，係要養一養俾大家望下嘅嚇。咁越出越多啦，越出越精緻啊，啲女都啊。咁大家有興趣，哇！呢個幾正，呢個係咪卡通嚟㗎？點解認得呢個造型喎？咩嚟嘅咧？哇！仲有和服啲，哇，車埋衫喎，2200 yen 抵喎咁樣。嗱，你班鹹濕仔有嘢玩啊！嘅呢啲咧，我都係道義上碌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啦，冇啦。跟住我哋咧正式踏入本週重頭。嗱，1至3月啦，今次真係我覺得都有翻啲份量啊，有 Full Mechanic 啦，我已經唔知隻咩嚟嘅啦。水貼另外印啊，唔係啊嘛？跟住呢隻啦，RG 啦，MGX 啦。MGSD 啦，同埋呢一隻，其實叫咩我亦都完全冇印象，但係我係中意嘅。我因為話説咧，大家都知啊，我而家好慘啊！呢個年老咧受創啊，依家要做呢個復健啊，好陰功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得係幫手咧睇多啲廣告。我究竟嚟緊啊，仲可唔可以行得走得咧？就睇各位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已經進行咗3個月啦。嘅呢一個咧，長期懷孕嘅問題咧，我發覺3個月之後，我依家好似已經由長期懷孕8個月，好似變成長期懷孕7個月啦，即係有啲進展啊！呢條片真係好啊！今次咧係唔係結尾先叫大家睇廣告啊？係片頭就叫大家睇廣告。第一隻就係我冇睇嘅鐵血啦，都幾靚啊，其實 Full Mechanic 都 OK 嘅，只不過之前大家記唔記得我砌咗嗰隻瘟神鋼彈，哇！真係麻麻聲，佢好靚㗎，但係哇軟到咧，我後尾係大家話俾你聽，我點對待佢啊？擺下咧，佢成日喺度左啷右啷又跌咗唔知幾多次咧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抌 Q 咗佢，我真係抌 Q 咗佢啊！唔好講笑，真係唔得。呢啲咁嘅 Full Mechanic 呢一隻我諗應該好過嗰隻瘟神嘅，起碼個背脊應該冇乜大拋嘢啊，可以有得諗嘅，幾靚唔錯嚇，OK 嘅。咁7000幾日1月嗱，咁即係咧新年有嘢砌啦，各位。跟住呢一隻就係尋晚我睇嗰條片入邊啊，
可以講都係年度大作嘅本周重頭，真係好正，正到嘔啊！大家如果未睇嗰條片咧，係絕對要攞出嚟睇下嘅。我又唔係好明啦，成副模型你都砌好晒啦，尋日係嘛？嗰副已經唔係版嚟㗎咯喎，係真係砌好咗嘅模型嚟咯。即係其實如果 Bandai 要出嘅話，佢聽日可以出㗎啦。你做咩整個 CG 喺度咧？嚇，你老闆，你試唔試玩嘢啊？CG 使用真係，但係啊，喺尋日睇嗰條片，大家真係要睇。佢拎出嚟嗰個靚嘅程度啊，同你依家 CG 咧冇乜分別。我分鐘可能係咧實物靚過 CG 添，好靚呢隻真係難得有一隻咧08小隊 MG 嗰啲咧，因為太舊啦。我就認真麻麻，我砌嗰隻橙色嗰隻咧，即係砌到個媽媽聲，即係真係噴火啊！咁所以08小隊呢個主角機咧，我好似係冇砌，我記得我有買，但係我冇砌嘅。嗰條片入邊嗱，好奇怪啊！你睇呢隻手啲外露關節咧，應該都係新嘅啩，但係佢入邊隱藏嘅冇理由會共用針管㗎，即係冇理由會用翻 Mark Two 嗰啲骨架㗎。點解我咁講就係因為睇嗰條片咧，唔知點解隻嘢係好似鬆掉。其實你睇翻啦，尋晚嗰條片咧，所有嘅模型都係鬆掉㗎，係鬆到 bilibala 唔知做咩嘅。啊，其實琴日仲有兩隻係咪死啦？嗰隻係咩啊？好似都係 X 嘅係咪啊？HG 嗰兩隻又係啊！隻手可以拉長㗎嘛，一拉長隻手咧，佢就即刻要揾隻手指喺後邊逗住㗎，唔係有剁啊！好奇嗰啲嘢都係軟㗎，軟腍腍咁，啲手啲腳咧好似斷晒咁嘅，喐嘅時候你睇下，唔知搞咩啊！但係呢隻咧好靚，點解轉唔到嘅？好很靚，真係好靚！呢一隻冇可能唔買咯嚇，真係好精緻，好靚，個外形又靚。點解呢度得咁少圖啊？你老闆啊，真係好 Q 正㗎！而且咧，你冇嗰種咧對腳好長嗰種 feel，條腰又好窄，好有冇嗰個 feel 啊！嗱，呢個頭又大頭仔咁啊，嗱呢啲先係正啊嘛！我非常期待啊，4000幾 yen 2月，希望我到時可以砌得翻模型啦嚇。咁啊，應該一出咧就必買，但係通常我都必買嘅話，都應該大家都係搶到爆啦。跟住就係，大家應該諗唔到會出嘅啩，係嘛？MGSD 咁啊，Double O 加埋 O-Riser，喂咁啊抵喎，6000 yen 嚇咁大嚿，咁應該都係一嚿磚嚟㗎啦嚇，但係多數都應該企唔到啊！你要佢後邊呢個尖端咧，後邊呢個尖端係佢頂住咯，因為個 live 都好似係咁嘅啫嘛。嗱呢個又係㗎，你睇翻嗰條片咧，個頭好似斷咗咁㗎，喐唔到，即係你想喐佢咧，好似〜冇關節咁㗎，嗰兩隻呢度冇嘅 X 高達咧，都係個條腰咧可以拉長，咁中間有嚿嘢可以唔知射啲嘢出嚟咁樣，拉長條腰好似掉下好似想斷咁，隻手拉長又好似想斷嘅喎。依家係咪 Bandai 出咗腍白白嘅膠2.0啊？已經淋上加淋啊！其實我而家對 MGSD 我已經一啲 feel 都冇，因為啲膠太雞啦。佢啲帽咧有好多位啤出嚟都唔靚㗎啦，真係唔係好掂，真係唔係好掂，真係麻麻地嘅對我嚟講。咁你一見到好清楚㗎啦 Bandai 就係出得最密最狼嘅，咪就係 MGSD 同埋 RG 咯。但係呢個係一個呢個循環係一個唔好嘅循環嚟嘅。其實嗱，你睇下依家嘅 RG 就係等於以前嘅 MG。咁依家嘅 MGSD 咧就係等於以前嘅 RG， 等於嘅意思就係講個出嘅頻密程度，頻密程度就係咁啦。以前嘅 MG 咧已經冇咗啦，死咗啦，因為死人都唔肯出新嘢啊。雖然佢有隻紅米啊，但係我睇落去點睇都唔似真係全新啦，係嘛？咁你要去到依家嘅所謂新 MG，你咪要去到 MGSD 咯。好陰功啊！依家如果第日個 yen 計越嚟越低，成本越嚟越高嘅時候，你 Bandai 自然就要揾一啲更加低階級數嘅模型機去取代 MGSD 同取代 RG， 到時又唔知變咗咩 G 同埋唔知咩 D 啊，好慘啊！咁為咗唔想各位咧唔知我講緊邊兩隻咧，我特登開翻個 YouTube 就係呢兩隻啦。呢兩隻係咪Gundam X 啊？我就係講緊呢隻咯，條腰一掹上去嘅時候，中間都會露出個唔知咩
露出個三分射線嘅，條腰軟到好似碎嘅咁嘅。呢隻手咧，呢個膊頭呢個灰色咧，其實就係延長嘅。你一拉長佢咧，隻嘢就墮啦，後邊揾隻手頂住嘅。咁呢個爪都可以拉長嘅。呢個可能我爪輕啦，咁啊叫好少少啊，就冇咁墮。但係呢兩隻咧，特別係呢隻咧，呢啲嘢全部都係咧非常之軟嘅。Double set 入邊啊，我比較中意嘅機體啦，但係我係唔 Q 記得咗㗎啦，咩名？呢隻係咪馬士文揸㗎？我都唔記得咗啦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但係靚嘅，我中意啊，出 H 支啊，係啊，有啲簡陋㗎啦。咁但係呢啲嗱，呢啲位其實最好啦。你練咩咧？練下打磨啊，練下黑線啊，呢隻最好玩㗎啦，最簡單，最冇鑊位可以講係。不過咁都要4400yen啊！真係大 Q 鑊，咁嘅都要4400。嗱3月啦，八財二就咦咁即係我可以砌啊？唔得喎，我砌唔到喎。好快就嚟到呢條片嘅尾聲啊！我哋就係睇下呢一個咧，本週嘅重頭啊 All-Might Strike Freedom 嘅 MGX，即係咧，我覺得咧。你哋呢一班一睇部機就記得係咩名嘅咧，我真係覺得實在太犀利，真係太勁，我真係全部都唔記得。我同大家講啦，我一路睇緊呢個咧，儼儼消防隊啊嘛，我越睇越悶，去到後尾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而家問我個主角叫咩名，我係噏唔出嘅，我真係唔 Q 記得噶。咁計呢個啊〜Gunpla史上啊最高金屬表現之後咧，呢個出現咗呢個究極之光彩表現，唉真係救命！呢幅呢幅肯定係 AI 啦，唔使問啦，真係。其實咧佢有新嘢嘅，起碼你見到個膊頭已經係新嘅先啦，嚇。咁個頭係咪新？我真係唔知。我琴日去望一望我隻 MGX 咧。個頭係咪真係一樣咧？我睇唔到有咩太大分別啦。咁對翼就肯定係新嘅啦，唔使講啦嚇。膊頭肯定係新嘅啦。其實我依家咧睇呢副模型，我先知咧，原來佢個膊頭係同舊嗰個唔同。我睇完套戲咧，我都唔知原來有唔同。嗱，究極嘅光彩表現。如果大家冇買過呢一隻 MGX 嘅話，你又想買咧，其實你可以喺兩隻入邊揀一隻嘅。嗱，我係講緊真係會砌啊，唔係買翻嚟擺啊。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已經買咗一隻，咁我覺得就唔需要再買噶啦。大家可以咧揾翻我嗰兩條啊 MGX 嘅片，或者我記得嘅話咧，就擸喺呢個片尾咧，俾你撳下嚟睇啦。如果未睇過嘅話，我記得我都係對呢隻嘢嘅評價都係影得麻麻嘅啫，即係特別係對翼啊！我覺得咧喺砌嘅時候咧，睇翻條片啦嚇，哇！嗰啲會就斷嘅怪聲，我已經落埋潤滑嘅陰公。依家咧企咧，我都仲企到啊，兩隻腳咧仲係咁樣，就冇越擘越開啊！呢隻 MGX 咧，我擺喺個櫃入邊啦，呢隻當呢隻 MGX，我下邊嗰格咧就擺咗隻 MG 嘅 Worker Wing 嘅 Worker Wing 嗰隻腳咧，已經擘到去大概呢個位啦，同埋呢個位咁樣啦嚇。我遲早忍唔住咧，就拎佢出嚟，就 AA 膠黐死佢噶啦。MGX 仲 OK 啲，呢隻嘢咧最多砌一次就夠噶啦，真係唔好搞啊！你砌完出嚟都係一個磚嚟嘅啫，你唔噴油諗住扭咩？我記得你扭得開心，我頭咧就唔知扭斷邊度。你噴咗油嘅話咧，你基本上唔會扭佢。啊！你睇下我條轉嘅片咧就算啦，真係睇咗片當睇咗就算啦啊！咁佢嘅最高金屬表現上一次都係噶啦，有啤膠金噶嘛，好 Q 恐怖噶嘛，嚟呢度見到啦，呢啲應該就係啤膠金啦，咁 Q 肉酸。唉，嗱呢個銅色係咪啤膠？呢個唔係，我應該係噴咗嘅，呢個應該係噴咗嘅。啊，送呢一兜嘢。哇！你睇下呢，哇！你睇下呢件衫，哇！士多啤梨加雲呢拿雪糕，哇！你睇下呢個，哇！你睇下佢對眼幾圓幾大，有啊，哇！喂，有啊呢個嗱咁得啦，
咁得啦。仲有呢個啊，呢個 pose 啊，扭斷腰呢個 pose 兩個都有喎，咁唔使諗啦，買啦，買呢兩隻細細隻嘅，又圓又大，就送隻 MGX 俾你啊，幾好，咁得啦，咁 OK 啦。即係原本諗住咧，叫你哋唔好買，但係唔得，今次冇辦法，要買嚇，要買26,400，又加咗稅啊，即係25000。嗱呢隻 Unicorn 咧，應該就唔係好賣啦呢隻嘢啊。呢隻 MGX 咧睇落就應該 OK 嘅，應該都好賣嘅。不過原來咧上年年尾出咗隻咁嘢啊，你睇下66000喎，哇66000喎，喂點解放唔到大嘅？我66000咁齋嘅，哇有冇人買咗啊？唔好嚇我喎，66000 yen 喎，喺度噴埋煙添。哇！影完相都睇唔到係咩嚟嘅，即係66000白晒晒。你砌完之後咧，擺喺個櫃度，你啲 friend 經過你都睇唔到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啊，官圖啊，冇 Photoshop 嘅。咦 CG 啊，你老闆啊真係，喂出年3月真係好快啊！話時話，我琴日睇立過呢個 Gamescom 咧，好似好多 game 咁喎，但係應該都唔會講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幾時鬼有者改咗期啊？喂，大鑊啦！9月係咪9月4號啊？哇！呢次大鑊咯！我依家冇時間打喎，即係哇唔掂喎！嗱，我依家每晚真係凌晨1點半咧先至叫可以坐翻低啊！咁點咧？係咪玩半個鐘咧？每晚玩半個鐘鬼武者咧？咁我要玩幾耐先爆啊？嚇！哇！咁真係唔係好掂喎。但係一定買嘅。我呢個咧，我係會買一隻實體版添啊！鬼武者我一定要有實體版，因為之前嗰幾隻咧，我全部都有實體版，所以一定要買翻實體版啊！哇喂，Bandai，你呢幅嘢勾晒科喎，老細，搞咩啊？呢幅官圖勾到咁嘅，我冇放大啊，佢放大咗我夾硬。我你睇啲分，你睇下個分母咁樣分，你見到咁樣分啊，咁樣分，咁樣分咗。呢個就係翼啦。我呢個應該係噴都有嘅，應該。你唔好同我講係啤膠啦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如果呢個位啤膠，呢個係金啦，噴啦，我記得。呢啲就假金，呢唔係啤膠金啦，呢啲最攞命啦，最高金屬表現嘅啤膠金啦。哇！呢個 pose 都靚啊，但係諗下，如果你噴晒油嘅話，你會唔會擺呢個 pose？渣都冇得整啦，因為擺個咁嘅 pose 啊，咁都 OK。喂，你係執啊？你執埋後邊呢個？呢個係咪腳架嚟㗎？呢個係咪腳架嚟㗎？呢個應該唔係腳架嚟，好彩，我以為佢唔記得執佢腳架添。哇！呢啲嗱，哇啊大作啊，真係要去到 MGX 先叫有翻多幾幅官圖俾你睇下。嗱，呢啲咁樣會唔會共用針管咧？呢個關節，我覺得好牙煙噶嘛。呢個算吧啦，呢個搞掂睇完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我就一定鐵定係唔會買噶啦。嗱，咁呢條片咧真係已經嚟到尾聲，已經完了啊！咁咧解體相機8月27號10點啊，咁你係朝頭早10點啊，定係夜晚10點啊？哇！而家咁係咪仲有係咪仲有12個鐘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唔係聽晚10點先有嘢睇係嘛？咁我搞得冇點啊？唉，到時先算啦嚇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。